其實中學生嗰陣時預備可能係時間上啦，或者係未必諗得咁透徹啦。有陣時對手咧佢嘅資料都未必係準確嘅，咁可能佢真係見到當年都有 content farm 啦。咁嘅時候，如果你台上有指出到佢數據出錯咧，其實係對評判嚟講係幾加分嘅一樣嘢啦，亦都增加到你自己嗰個即係 argument 嘅可信性。嗰陣時即係中學生10幾歲都唔知哪裏來嘅自信，即係可能幾千個人你都會夠膽對住佢講嘢嘅喎。咁呢樣嘢係慢慢培養起上嚟自己嘅自信心嘅。咁而家做律師呢一行啦，好多時候都係要對唔同嘅客去講嘢嘅。咁呢個時候第一就唔能夠怯場啦，然後呢個絕對辯論俾到幫助啦。有好多時候你表達咧，一嚟要有個邏輯喺度啦，你要好有條理講到自己嘅 argument 同埋個原因啦。你講出嚟要係答到人哋，可能啲觀眾或者啲客即時有問題問你嘅，咁點樣又唔好驚咧？點樣答到佢哋咧？俾佢哋覺得你一個可以信賴嘅律師咧？咁其實全部呢一啲都係辯論當年俾咗一個好好嘅基礎同埋訓練。